好啦，呢一段咧就講到李嘉誠同莊元明嘅一段情，呢個係我講李嘉誠傳最得意嘅嘢，係冇人講。第二件事唔啱咧就係李嘉誠成個過程咧就係出咗去做嘢，然後咧就翻去公司度做後生，然後咧做 sales。突然之間咧，佢喺中南標行咧唔做，又走 Q 咗，又出去做嘢。點解咧？即係我嘅判斷咧，其實咧。就係佢同莊元明咧，係開始談戀愛，係俾佢阿媽同個舅父咧係發現咗，咁咧係有證據證明呢樣嘢嘅。嗱，我講俾大家聽，冇人呢樣嘢咧係冚到好實，而係咧冇書講嘅，而係我發現出嚟嘅呢一個就係主要原因咧，都唔係因為李嘉誠窮，而係因為佢兩個咧係姑表。即係咧，莊靜庵同李嘉誠阿媽咧係兄妹嚟噶嘛？根據潮州鄉例咧，我屋企嘅鄉例都係咧，姑表係不能成親嘅。咁人哋話即係近親呢一個繁殖，其族不繁啊嘛。即係你生出啲仔女咧係會有問題嘅。即係如果咁近親就咁，大家睇下李澤鉅同李澤楷有冇問題啫。咁而且鄉例唔容許嘅，根本就係嚇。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有三樣證據證明我講呢樣嘢嘅。首先，第一就係佢對莊靜庵個心咧，始終係不滿意嘅，就因為棒打鴛鴦嘅關係。第二點係乜嘢咧？第二點咧就係咧，忽然之間，莊月明咧係英華女校走咗去日本明治大學讀書，其實咧。就係佢屋企咧想洗開莊元明，等佢甩咗甩咗李嘉誠。點知讀完翻嚟，第三點證據咧就係點知一個咧就非君不嫁，一個咧就非兄不娶，係終於拗到三十幾歲，李嘉誠三十七歲，莊元明三十二歲，兩個都唔肯結婚。然後咧佢去完明治大學咧，先至翻嚟讀香港大學嘅。呢個莊元明係佢屋企冇佢辦法，而李嘉誠咧已經發咗達。就買咗深水灣間屋，然後先結婚。嗰陣已經係三十六七歲，李嘉誠已經係咁呢一段咧，可以講係苦戀嚟嘅。富甲天下之李氏王朝。咁基本上，我覺得啊，即係可以 confirm 就係呢一單嘢就令到李嘉誠發達。係因為咧，佢任噏嗰一刻咧，就係去到五八年咧，佢嘅 turnover 咧一年係幾多咧？係過千萬。呢一單嘢咧就佔咗。八百萬，即係咁樣係，係即係佔到佢幾乎八成咯。係啊，係而個盈利咧係過百萬，嗰陣時嘅盈利過百萬，即係而家五六千萬。係咁，我諗同埋呢個生意佢即係接咗之後咧，佢咁大嘅嗰個震撼咧，當時嚟講係開始起咗朵咯，即係人哋係啊，人哋就叫李嘉誠做塑膠花大王啊。係即係開始有一個塑膠花大王嘅名就出咗嚟啦。同埋呢一年係咪莊元明翻嚟香港，係莊元明翻嚟香港。嗱，我即係講根本咧，就自從上次我哋講到咧，即係佢同莊靜庵嘅急，即係呢一個係莊元明咧，係俾佢爸爸 send 咗去日本明治大學度讀書，係留學，留學係。所以莊元明咧係能夠操流利嘅日文嘅，係喺五八年咧。即係佢爸爸咧，就即係呢一個就係即係調虎離山咧，將即係早幾年咧就將莊元明咧趕咗日本，咁啊讀咗四年大學翻嚟。係。咁喺呢個時候咧，佢入廣大，咁其實莊元明咧已經廿六歲嘅咯，已經係。係，其實當時嚟講，即係我成日其實有一個疑問咧，即係我懷疑啦嚇，即係點解係啱啱好係五八年李嘉誠即係起咗朵即係塑膠花大王嘅時候咧，就莊元明就翻嚟咧入讀廣大咧，咁係咪喺呢段時間？莊靜庵係默許咗佢哋一齊咧？唔係，我覺得依然係反對嘅，所以先至拖咁耐嘅，即係成件事係根本翻嚟，即係莊月明係唔需要再讀廣大嘅，其實係嚇。咁呢、這個原來佢係讀中文嘅，佢 under 呢、這個姚宗儀嘅，其實係嚇。我就識佢個妹啊，佢妹嫁俾林醫生咧，都係即係讀中文嘅。嗯哼，咁 anyway 咧，即係咁樣。咁就係話咧，佢讀廣大其實都係咧唔想佢睇埋一齊，所以去到好遲先至結婚嘅兩個係。係六三年。六三年啊，所以我就話根本咧就係呢一個那個姑表因素一定係主要嘅。
係因為咧呢、這個係唔自然嘅。去到63年嗰刻咧，李嘉誠已經35歲，張月明31歲。係嗰陣時啲人咧好少咁大年紀結婚嘅。係啦，嗰陣時六三年係好少咯已經係好少㗎啦，即係35歲娶31歲嘅係非常之少嘅，即係苦戀十幾年之後嘅結果咧。最後即係盤撇啦，即係一路唔嫁咁樣莊正啦，冇佢扶啦，冇佢扶啦，去到31歲變咗老姑婆啦。即係呢一個咧就係、是、非兄不娶，一個咧就非君不嫁嘅。係呢、這個絕對係即係咁樣。係咁係咪即係猜頭鳳咧？最撚尾啊，錯。咁冇錯嘅，咁佢兩個又結婚咗咁多年，生個仔，為一住咁嘅感情，即係你能唔能夠 expect 佢係即係嗰個男嘅永遠唔會揾第二個女人嘅咧？我覺得呢個真係不切實際。係，即係演化心理學角度嚟講係嘛？由演化心理學，用演化心理學嘅角度講，佢好愛，佢都係只得愛30年、40年嘅。爱下佢会老咁同埋呢李嘉誠即係喺嗰个63年结婚之后呢就64年就会即係李嘉誠嘅两个仔就会就嚟出世啦。唔係我而家个讲嘅难另外一个即係点解个推断係咁合理呢就係58年佢根本就开始发达一年赚100多万係好多钱。到60年佢已经係有钱买入第一笪地就是、结果就喺長江工業，係五八年，已經有錢買笪地，我哋起樓噶啦，你諗幾犀利？即係當時已經開始涉足呢個地產業，涉足地產業噶啦。咁但係都結唔到婚，係63年到63年，係拖到根本就係拖到佢舅父同埋媽媽。結果焗住要扎直，一個35歲，一個31歲。係，同埋李嘉誠，我諗係為咗唔想俾佢外父睇小咧，於是乎就係喺嗰個深水灣道79號買咗個，當時嚟講係好少華人會買咁大嘅一間屋，即係63萬加埋呢個裝修同埋家私係差唔多成80萬嚟迎娶呢個莊家大小姐。其實我就係呢一度大約由呢度初初涉足地產咧，佢其實就係、是首先喺北角買咗一笪地。就係、是、愛嚟起呢個長實大廈，即係長江實業大廈，係12層嘅。跟住咧就喺柴灣買咗兩笪地，係咁樣。然後咧就係、是可能再買多一兩笪地啦。咁樣就係去到其實講 cover 到佢63年結婚。咁去到呢度咧就係、是、有兩個疑竇產生翻出嚟，因為我睇最近嘅資料咧，第一就話 query 翻我以前嘅講法就係、是、佢。而家我睇一本新嘅資料咧，就話佢喺1956年已經相當有錢，係啊，咁就係即係喺做塑膠花之前咧，就已經係相當有錢。咁呢個有幾真咧？即係咁樣係，咁就話佢已經買 Patek Philippe 手錶。咁我覺得買 Patek Philippe 手錶就冇乜咁了不起。佢之後其實成日同人哋講話佢戴個30幾蚊嘅啲錶嘅啫，話成日戴啲公錶啊嘛。咁就呢一個第二就買一層樓喺半山嘅，即係咁樣。但係有話買遊艇添。啊，買遊艇，咁我就即係咪買遊艇咧？我就真係好懷疑啦！呢一個即係咁樣，即係買有錢買一層樓咧。嗰陣時一層樓係即係幾萬人嘅啫，2-3萬人嘅啫，呢個都唔奇嘅，即係咁樣樣。係買遊艇嘅人就非常之少嘅，即係佢係有啲可能佢有啲相係成日即係帶啲仔出海，所以會唔會有啲人覺得嗰陣時未唔係嗰陣時佢有仔，佢有排都未有仔，即係佢63年結婚。其實63年結婚咧就3年抱兩生李澤巨巨兩澤佳兩兄弟，即係咁樣。咁但係即係話56年嗰刻佢買遊艇，我就好兜浮嘅。點解呢？因為呢老實講，香港啲富豪呢就好唔慣買遊艇嘅。喺遲到1978年啊，我坐馮景熙嗰隻遊艇，坐過許家嗰隻遊艇，都係唔似樣嘅，都係漁船嚟嘅。嚴格嚟講，都係木船嚟嘅。即係我哋印象中嘅遊艇，其實都係70年代尾都仲未係咁樣，絕對唔流行嘅。而家我哋喂而只有而家香港嘅富豪先至咁窮奢極侈，買私人飛機就買嗰啲遊艇，係買意大利遊艇，買百幾尺遊艇，
冇嘅，嗰陣時係即係好少人買遊艇。以前玩遊艇咪都係啲洋人玩意。係洋人嘅啫，中國人唔中意出海嘅，中國人係唔中意出海，同埋佢哋就要中意出海。我記得嗰陣時我坐嗰啲坐中國人嘅遊艇，冚唪都係即係大眼雞改裝嗰啲嚟嘅啫。佢哋咪覺得即係行船跑馬三分鐘。係啊，咁我呢樣嘢好兜風嘅。咁就係、是、第二樣嘢就係即係關於李嘉誠。即係六三年結婚刻，莊月明究竟幾多歲？即係我個考證問題係呢一個係即係最新睇嗰本書《神話背後》咧，即係其實呢本書係都好幾年前出㗎啦。咁就講到呢、這個其實係呢、這個李嘉誠係大呢個莊月明七歲。咁我自己推敲翻咧，其實都呢、這個可能都係有咁可能，因為佢係我睇翻佢嘅出生年期啦，係同埋佢六一年。喺港大畢業咧，咁其實推敲個時段咧，如果佢留學日本四年之後翻翻嚟入 Hong Kong U 嘅話咧，1934年出世嘅機會係大，即係大細呢個李嘉誠七歲。我哋一向相咁，點解啲人一向都相信？即係我睇啲傳記喎，都講係莊月明咧係呢一個細李嘉誠呢個四歲嘅，即係應該就結婚刻，即係李嘉誠35歲，莊月明即係呢個31歲喎。如果31歲嚟講咧，佢就應該係即係1937年結婚，1937年出世喎，係。係。啊！即係而家就係而家，因為呢個大三年，1931年出世嘅，係。咁而家咧就話係1934年出世嘅，即係咁樣。係即係呢本書，因為當時嚟講呢本書咧，其實好多人都話係可能寫個作者可能係嚇呢個李澤楷或者係李澤楷嘅摯友咯。咁樣即係其實我可以作少少嘅求證嘅，不過今日未求證就係即係但係 anyway， 即係如果你講我話可信嚟講咧，就係、是、我就係睇到即係莊月明嘅副文嗰度，係個副文嗰度咧就寫職人呢、這、一個57歲，五十八歲，即係佢嗰度寫住係享年58歲。唔係佢職人58歲，職人58歲咧，其實就係即係等於細3歲。哦，這個呢就是我們中國人所謂呢，就是叫死人燈籠報大數，就這麼簡單。哦，即是會大2-3歲這樣。是他看你年頭年尾呢，是不是剛剛過年呢，就是他基本上就是加天地人3歲嘛。是啦，在這個神話背後李澤楷本書裡呢，就說他是享年56歲的，過身的時候。是啊，是啊，是啊。咁就係即係呢一個其實咁嘅，中國人計數嘅計歲數嘅方法係唔同嘅，咁然後再加大咗喺肚入面嘅時期，佢係咁嘅。中國人咧一出世嗰刻咧，佢就係當佢1歲嘅，一生日就2歲嘅咯。係，所以有啲虛，所以咧佢年38出世咧，佢年初二咧就變咗2歲。係一路咁齊整嘅，即係逐年逐年計，唔使諗自己生日得嘅。和起嚟係啊，即係呢種中國人計歲。做嘅方法，再加埋喺肚入边1歲啫。咁呢个就以我哋话死人灯笼冇大数，几大加多岁？加3歲，加3歲系咪？咁而因为佢呢度写住职人咁多岁咧，就于是就后来咧就唔以为佢系几多岁？系啦，我估过可能嗰啲作者，因为我开始唔惯睇中国人嘅报岁数嘅方法，你知唔知啊？系。即係嗰度話啦，即係嗰時我話過，即係為即係阿魏震咁，即係死嗰時掛個燈籠幾乎係50啦。執手指係靚仔，係冇錯。咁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出生於1934年咧。就可靠好多嘅啫。係咁，如果係咁計嘅話咧，李嘉誠對佢有意嘅時候，咁即係幾多歲？基本上咧就係即係李嘉誠咧係喺1944，即係佢同佢重逢嗰刻啊，即係佢爸爸出事咧就1943年。其實佢然後咧幾年後咧佢就入中南飆行，就46年。李嘉誠咧就18歲。即係正常嚟講，一個女仔咧，我諗即係
即係如果你話要情竇初開，其實係咪應該最少都十二三歲？十二三歲啦。咁嗰陣時如果大李嘉誠大概七歲，應該都十九二十噶咯。原理上佢哋產生情愫就係呢個時間，即係呢個李嘉莊月明就係應該係喺呢個係喺呢一段階段，即係喺中南標行做事呢個階段，就話咧就莊月明咧就係幫李嘉誠補習英文，教李嘉誠補英文。啊、李嘉誠咧就教呢個莊元明中文。係。咁莊元明冇理由太後生嘅，如果得幾歲嘅話，係好難相信，即係失神同嚟咯。咁所以係即係原理上咧，如果係咁咧，就十二、十三歲到咧，即係中學，即係就合理嘅，即係呢一個係。係。啊，李嘉誠廿二歲創業。李嘉誠廿二歲創業係。咁樣就係即係呢一個就係我哋考證到嘅嘢啦。好啦，而家講翻李嘉誠做地產。嗯、咁李嘉誠做地產，即係有兩樣嘢要 cover 講嘅咧。首先第一就係、是早期佢係完全係買工業用地為主。係、第一塊地都北角都係工業用地啦、啊，即係對住起自己嘅工廠大廈啦、啊、工廠大廈，然後起咗之後就要嚟收租，自用一部分。係呢、這個就係佢嘅策略，即係咁樣樣咧。嗯哼。